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。時間咧3:47，外邊咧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幾多度啊？而家係16度啊。OK，嗱咁今日咧喺邊度咧？嚟到西門口，跟住咧地鐵站呢度出去咧，中山六路啊。嗱，今日我哋目的地咧其實係喺惠福西路呢度啊。咁我哋要去邊咧？我哋打算去甜水巷嗰度行一行，睇睇。咁甜水巷咧隔離就米市路啊，所以咧時間允許，我哋可能都會過隔離米市路咧都睇下嘅。咁咧就今日咧就由呢個地鐵站出去啊，咁亦都同大家一齊睇睇沿路啦，即係講海珠中路啊，或者講行翻落去呢一個惠福西路啊等等嘅一啲街景啦，睇下今日廣州係咩樣嘅。廣州咧就一下子進入咗呢一個冬天嘅模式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之前有睇開我視頻嘅咧，都知道上個星期咧廣州咧最熱都仲有成27、8度，甚至乎咧某啲時間點會去到30度。跟住咧呢兩日突然之間咧氣温驟跌到10幾度。今日咧最凍嘅時間我睇到咧係去到12度嘅。咁所以咧我哋見到而家咧廣州啲市民咧都開始咧着翻晒厚衫啦，甚至有啲咧着啲比較厚嘅一啲棉褸，或者係着嗰啲羽絨都有嘅。然之後咧，呢度有一個咧倫文敘嘅紀念廣場啊。OK， 倫文敘咧係好出名嘅一個算係狀元啦。咁咧就唔知點解會有一個廣場喺呢度咧，亦都冇講話佢嘅故居喎，話冇城乜都冇喎。咁就突然之間出現咗個倫文敘嘅一個紀念廣場。咁我哋細個咧，即係我喺呢邊讀書㗎嘛，咁其實咧都唔發覺有咁嘅廣場嘅，應該都係2000年打後啦，後尾先再出現嘅。好啦，呢度咧大家都應該認得啦，呢個叫做海珠中路啊。呢間咧盛記燒臘啊，好似威水咁嘅，但係咧我未食過唔係好敢下呢個判斷話佢好食定唔好食。只係知道咧佢平時都幾旺嘅，只不過咧呢個時間仲未到食飯時間。呢度咧有間二少大排檔，食咩咧？食呢個時間非常之啱嘅呢一個羊腩煲，好好食嘅，非常之好食啊！價錢咧又唔算好貴，咁我覺得咧就可以試下嘅。特別係呢一段時間咁凍，睇下啦，呢啲舊屋、舊建築，下邊咧有間萬利百貨店啊，嗰個招牌咧，哇，好有年代感。嗱，呢一度咧，呢段路咧比較多係賣咩咧？賣啲錢幣郵票賣藏品嘅。有好多錢幣社郵票社。前面呢度有間林師傅食啲小食嘅。咁對面呢度就有一個好大嘅叫做郵票市場、郵票錢幣交易市場咯。
講翻林師傅啊，食啲瀨粉牛三星啊！非常之安靜嘅一段你可以講係老城區中嘅老城區嘅路啊！海珠中路咧就係咁噶啦。呢條街咧咁多年嚟啊，都係一樣，冇乜變化。按照地圖咧，即係我哋嘅嗰個叫做導航顯示咧，我係要轉過嚟呢一個江塔路嘅。依家好興嘅，喺轉角位咧整兩間有情調嘅咖啡店啊，跟住咧大家都中意坐喺門口飲咖啡啊，好他條啊！好啦。嗱，咁我要轉落嚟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往前行啦。依家咧廣州嘅垃圾車咧好得意啊，細細部咁樣。因為老城區咧下下開嗰啲咧大斗車入嚟咧，肯定唔方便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因地制宜啦。江塔路啊，呢度係。然之後咧，呢度隔離喺我嘅右手邊咧就係滿族小學。呢度啊，叫做杏花巷。不過咧，今日唔行呢度。嗱，呢邊咧就確實好中意咧，將呢一啲巷咧，即係整個好靚嘅招牌喺門口啊。對面咧有條馬路巷啊。對面馬路巷咧仲誇張啊，個門口有機會咧，我哋就可以過去睇下。大家睇到就係呢個中式嘅建築，好似個亭咁啊，叫馬路亭。咁咧佢就係馬路巷嚟嘅。咁我哋行到呢度咧，見到咧有個白色嘅字啊，懷聖寺啊，即係叫江塔寺啊。我哋廣州嘅一個非常著名嘅景點啊，亦都係佢哋嘅清真嘅聖地啊，清真教聖地。因為佢係目前咧世界上能夠叫做測得到嘅
歷史最悠久嘅呢個清真寺啊。OK， 呢度係伊斯蘭教協會所在地嚇。嗱，我懷疑我行過龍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睇咁耐都冇見到我認住嗰個標誌性建築啊，可能我行得快咗啲，咁就行過咗啦。哦，仲未嘅。我認住嘅呢個江塔綜合市場對面啊。好啦，冇錯。今日我哋嘅第一個目的地甜水巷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帶大家過去睇睇。唔知有冇觀眾以前咧住喺甜水巷啊？咁呢度咧應該最出名就係呢度沿街兩邊啊，就係我哋而家行緊呢一段咧，都係一個市場咁樣嘅。咁呢個時間咧，其實已經見到好多阿姨啊、叔叔啊，咁啊落嚟買菜㗎啦，準備返屋企煮飯㗎啦。呢邊有啲海鮮啊，另外一邊咧賣嘅係一啲瓜果菜。甚至咧好少見嘅羊肉啊，呢度都會有。呢邊有啲熟食啦。粉茄，即係番茄7蚊雞，增城菜心啊6蚊雞。咁啊，價錢咧唔算好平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凍啊，天氣一凍咧，咁我哋見到嘅咧就係呢啲叫做瓜果菜咧，就會貴㗎啦。咁啊，我有問過嘅，點解咧？咁冇得解啊！呢邊有兩個企攤啊，冇得解啊！阿媽講嘅，點解？因為凍咗咯。咁咧，當時我真係理解唔到呢件事嘅，但係咧，咁只能夠講係話，哦，咁原來凍咗咧，應該算係一個噱頭啦。咁啊，有一個原因啦，咁就大家就可以叫升價啦咁咯。好熱鬧㗎！呢邊係賣水果，砂糖桔啊，12蚊3斤。藍莓啊，10蚊啊2盒，大粒呢啲啊12蚊1盒。
咁啊，甜水行咧一直以嚟咧都係做商場、做市場啊，為比較出名。旁邊咧呢個就係大名鼎鼎嘅米士路街市，不過呢個係新嘅街市啊。咁啊，廣州咧應該廣州人都識㗎，一個米士路嘅街市，一個咧就係我哋之前去嘅珠江路嘅市場。咁仲有咧就係喺河南嘅咁啊沙縣市場，呢啲咧都係啲大家好熟㗎啦，隨便叫都叫得出名嘅一啲好老牌嘅市場。其實咧，大家都已經變遷㗎啦，好多都已經即係整改過好靚仔㗎啦。咁啊，甜水巷呢度咧，呢個市場咧，主要就係一個主打平嚇，又新鮮嚇，呢啲種類多。咁有觀眾可能咧就會好奇啦，咁我哋左手邊黃牆嗰度係咩嚟嘅咧？我帶大家過嚟睇下啦。呢度咧仲犀利，呢度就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，我哋都嚟過噶啦。呢度有一個著名景點嚇。五羊仙觀，再隔離呢個咧叫做南粵先賢館，咁就係我哋紀念一啲南粵嘅叫做點講啊，有傑出貢獻嘅一啲名人啊，古人啊，唔好叫名人啊，古人。咁隔離咧就係非常出名嘅五羊仙館。五羊仙館咧自古有云㗎啦，有呢度咧先有廣州。咁我哋咧就已經入過去影過一次㗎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翻看舊時嘅視頻。呢叫五羊仙跡啊！呢兩對石獅子咧，一睇就知道有料到啦，明代㗎。唔好意思，更正下，佢哋唔係獅子，佢哋係石麒麟。隔離呢兩對係更巴閉，呢兩對就係廣州而家最出名嘅、最出圈嘅大灣雞啊。OK， 咁好多遊客啦，慕名而嚟，值得睇嘅。因為佢有嶺南第一高樓同埋五仙觀，有一個先人母子嘅遺跡嚇，好精彩我覺得。你話佢大自然景觀又得，話佢係人為嘅，但係你又冇辦法去證實，咁所以咧堪稱一個奇觀啊！我建議大家有時間可以過嚟睇一睇嘅。先賢館咧我就冇入過去，因為咧睇博物館睇展咧，我哋攞住視頻入去影咧就唔係幾好嘅。一般咧，除非係一啲好大型嘅博物館啦，否則咧佢係唔會俾我入去嘅。咁所以咧，一般我就唔會去睇呢一個呢個博物館嘅展覽啊，除非咧真係覺得佢非常精彩，精彩到唔分享俾大家都唔得咁嘅程度啊！好啦，今日咧行咗下呢一個，呢度就係甜水巷啊，不過呢個係篤篤，我哋啱先行嘅係頭啊，由頭開始行到尾噶啦。咁轉入嚟呢度咧，惠福西咧好有意思嘅。
因為咧惠福西呢個位置咧，全部賣電子電器嘅，電氣化設備為主，咁冇其他產業㗎啦。咁但係又好神奇嘅喎，我見到佢哋咧賣啲嘢咧，我覺得已經俾時代淘汰咗㗎啦。但係咧一樣係有咁多人買嚇，咩IC 電源板呢啲嘢已經好多年來都冇出現過喺我哋嘅生活中。好正㗎！對面咧有間老字號叫同樂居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就喺我哋鏡頭正中央。呢間咧又係一間廣州出名嘅老菜鋪，老粵菜。咁環境非常一般㗎啦。味道咧都可圈可點嚇。有興趣都可以翻嚟試下。睇睇啦，呢邊租，呢邊買先輪行啊，28平方就65萬，咁平嘅，有啲離譜喎，應該係好爛嘅屋嚟嘅。28平方65萬，咁即係講到係2萬鬆啲一方啊！咁應該係好肉酸下㗎啦，即係冇裝修嗰啲老婆少啊。正常嚟講啊，呢個位置賣到3萬到4萬一方咧，都係正常嘅。大積少少，可能你會賣到2萬5左右。有電梯啊，基本上過3萬啦。嗱，呢度咧整咗下個門面喎，唔知我哋做咩咧？我睇咗下啦，時間咧估計咧行埋米線路應該咧就係好濛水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同大家睇一睇呢一個惠福路啊，咁都仲係 OK 嘅。米線路咧，大家有興趣，我哋再開一期啊。嗰個米線路咧最有代表性嘅就係個市場啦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咧揾一日啦，我哋揾一期再行下嗰邊啦。呢個位置上邊啲騎樓咧，大家可以睇到保育嘅情況咧都好一般啊。因為咧基本上都係攞木板封住，即係話佢冇人住。呢度有間人民醫院，但係咧呢間人民醫院咧佢就冇門診㗎。呢度咧係做體檢嘅多。呢邊係進步里嚇，行下啦，睇下啲巷裏邊情況如何啦。呢度有棟歷史建築，進步里1號民居。不過外觀咧就過度翻新啦，好大一棟啊！歐式建築啊變咗。呢條咁細一條巷仔咧，我哋見到地下咧，基本上啲瓷磚各方面咧，其實都已經係重新鋪過晒，唔再係以前嗰啲麻石嚟㗎啦。咁
呢度咧要俾大家睇先進嘢，呢個啊，呢度有個滅蚊機，上面有個測風儀啊，好巴閉。我第一次見呢個設備啊！呢度就係進步里古門哦，有啲歷史喎。以前叫進士里，明朝邱人家子孫3人高中進士，哇咁犀利嘅！哦，明白晒。為咗紀念呢一個一戶3人，一家3個，即係從阿爺到阿孫都係高中進士啊！冇辦法啦，因為改名啊，咁啊改一名叫進步里，咁呢個攞嚟紀念佢哋嘅，好威水嘅喎！如果一門3傑咁計嘅話，呢邊啊其實就好普通啦，冇咩好特別嘅嘢睇。因為咧啲社區全部就已經係更新過晒，就唔再係我哋以前咧睇到咁嘅模樣噶啦。咁咧就已經冇晒舊嘅一啲痕跡噶啦。不過咧呢邊咧就好弘揚呢一個叫做多民族融合咁樣嘅一個概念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呢邊啲文化宣傳上面咧，全部都係寫住一啲其他少數民族嘅。咁呢度仲有一個民族文化博物館冇開門啫。咁啊，其實都足以顯示得出嚟嚇。呢件事咧，其實係我哋都好重視嘅。呢度咧叫做民族文化長廊啊，成個浮雕全部都係講緊呢件事。咁啊，呢樣嘢顯露出嚟咧，呢個信號係幾好嘅。好啦，行翻出去咧，又去翻光塔路啦。咁今期視頻睇咗時間啊，真係差唔多啦。咁咧就循例賣廣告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個頻道咧，就要為我點個訂閱嚇。中意我嘅視頻咧，記得要點讚啦，同埋轉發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俾你嘅親朋好友一齊分享。咁我哋會持續更新嘅。咁如果中意咧，一定要點訂閱啊，否則咧就會錯過咗精彩嘅廣州現貌嘅視頻啦。好啦，咁咧今日咧我哋暫時睇咁多。咁後邊咧內容會越嚟越精彩啊，行嘅地方咧就會越嚟越多。咁大家咧記住啊，千祈唔好錯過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咧再帶大家去睇其他豐富多彩嘅廣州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今天还不行啊？不是我帮你说。